大家好，我是陈美图。今年书展我就出我的第九本小说《旺丁旺财旺烦恼》啊。顾名思义咧，旺丁就是讲一些父母对仔女的故事啦，旺财咧就是讲狗嘅，就是讲一些咧狗仔咧追求梦想的故事嘅。因为我今年咧就有啲新的启发啦，我就希望我去写一些狗仔被吸血鬼咬了之后变成了吸血狗，咁佢不老不死点样去追求梦想的故事嘅。哦，是啊，因为咧有人问我咧系咪占卜书嚟噶，即系啊系咪讲点样可以生多啲小朋友咧，同埋发达嘅书咧，咁啊好彩就冇当到占卜书咁印啊。咁因为咧我上年咧就代表香港参与咗国际选美 Miss Grand International 啦，咁啊我喺嗰个舞台上咧就发现到其实好多女仔都可以追求梦想，咁所以咧我今年就介绍唔同嘅女仔去参与国际选美啦。咁我自己都想写翻一啲同选美有关嘅故事噶，咁当然写小说就要有趣啲啦，唔可以净系啊好平铺直叙咁写我自己参与啦，咁我就写狗仔去参与嘅故仔嚟噶。咁啊，靈感咧就當然係嚟自啲可愛嘅狗仔噶啦，因為咧我今年咧就機緣巧合下咧就接觸咗更多養寵物嘅朋友啦，同埋寵物相關嘅嘢，咁我自己都好中意狗仔嘅，所以咧我就決定去寫呢本書啦。咁同埋我自己中意睇吸血鬼電影啊嘛，咁我就諗，誒點解唔 mix 埋佢哋兩個呢？我現在就每年出一本書啦，今年出到第九本，我相信我下年都是會繼續出書的。目前呢我就未有說什麼固定的主題啦，就比較遠，但是我今年呢就我剛剛考完試啦，就博士畢業了，可能我下年就想出一些關於中國歷史方面的東西，比如我就可能會說、啊、如果你穿越去古代的話有什麼要注意呢，目前都已經開始寫了。我每年都會嚟書展噶，除了做我自己簽書之外咧，我都會留意一下其他作家的小說嘅。比如咧，我自細咧就好中意愛情小說作家深雪小姐的小說啦。咁我自己出書之後都同佢做咗朋友，所以每年都會 support 佢嘅小說噶。暫時咧就未知個消息係點樣嘅，因為今日都係第一日啦。但我啱啱早咗到咧，就見到有朋友都早咗嚟，已經開始買我嘅書啦，咁都好開心。我希望今次書展嘅書可以賣得曬啦，大家留意呢本《旺丁旺財旺煩惱》啦。我在今個星期六4:00都仲會在呢個 1AD12 嘅今日出版攤位度簽多一次書嘅，因為有 fans 話啊，始終今日係weekday 啊嘛，咁禮拜咁就希望 weekend 再搞多一場，咁所以遵眾要求咧就俾啲 weekend 放假嘅 fans 嚟啊。可以俾少少動作喎、哦。較早前其實我哋 ATV 咧就諗住安排我去做一啲新聞方面嘅工作啦，即係報導新聞方面啦，咁就做會同馬來西亞嘅團隊合作去分析新聞嘅。咁暫時咧我哋都係仲係plan 緊啦，咁啊準備開始拍啦，所以就可能會有時出埠了解一啲唔同嘅資訊咁樣噶。據講咧係有諗住拍旅遊節目嘅，不過咧暫時就未安排到我拍旅遊節目，因為我個人咧比較少去旅行啊，即係可能我之前嗰10年咧，其實除咗選美之外，我係冇去過旅行噶，咁所以就都係俾其他比較有旅行經驗嘅女仔拍咗旅遊節目先啦。好，我同公司爭取一下，話我去旅行有新鮮感啊！我直情打開本護照咧係空噶，係浪費咗本護照噶，咁所以咧就可能都輪到我拍下都啱嘅。